由於第二日我要去接我囡囡，有一晚我係瞓下覺扎醒，當我起身嘅時候，我發覺原來係凌晨嘅3點鐘，跟住落嚟我係完全瞓唔返，結果呢，我就帶住呢個好攰嘅身體，個頭腦好唔清晰咁去到機場，竟然我係入錯線，去咗一個我唔應該去嘅地方，咁樣當然係有後果啦。我覺得自己好內疚啊，點解我會做錯決定嘅？我瞓覺嘅時候都好唔安樂，咁我瞓下覺啦，又醒喎。今次我睇鐘嘅時候係2點46分，我好驚啊，好驚又好似琴晚咁瞓唔返。咁於是呢，我就用我平時協助我嘅個案嘅方法去幫自己啦。首先係放鬆我嘅身體，我嘅肌肉，透過一呼一吸去幫自己做轉念。幾分鐘之後，我就已經瞓返啦。第二朝早起身嘅感覺都唔錯嘅。失眠就係所有慢性炎症嘅開端。守護我哋嘅睡眠就等於守護我哋嘅健康同埋我哋嘅認知能力。如果你都有類似嘅情況，歡迎同我傾下，我嘅睡眠修復課程可以幫到你。我哋遲啲再傾過，拜拜。